有個大胃王嘅女朋友到底係終點嘅體驗。咩話？朗豪坊竟然開咗一間有得專食燒壇子、五花肉同埋醬油蟹嘅鋪頭，快啲跟我一齊去11樓啦 Let's go！ 大家望到間餐廳未呢？哇！一入到去就俾佢室內嘅裝修驚豔到勁高級、勁 grand 嘅感覺。燉緊肉嘅時候就食住前菜先。微微辣嘅泡菜真係好開胃啊！呢個到底係咩嚟嘅呢？哦，原來係滑溜溜嘅魷魚。終於到咗燒肉嘅環節啦！點埋中間嗰個醬汁就可以開吃啦！有冇人明一大啖五花肉嘅快樂啊？跟住就係豬嘅面豬墩，相對地佢就比較有彈性同埋咬口。跟住出場呢，就係炸醬拉麵。OMG 呢一啖簡直滿足咗我2個願望啦！等我即刻嚟多啖先，強烈推介大家咁樣食啊！冇估到啊咧，呢度竟然仲有醬油蟹啊，配埋白飯簡直係 perfect match 啊！呢啖仲配埋蛋黃，太鮮美了吧！跟住就要對佢個身落手啦！有冇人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食醬油蟹噶？我左右手拎住嘅唔係蟹，係拎住我今日份嘅快樂啊！突發奇想，醬油蟹配飯再配泡菜，到底係咩味道呢？ OK 就係有少少冰火交融嘅感覺。肉唔好停，呢款呢就係濟州黑毛豬肩肉，配埋炸醬麵同埋菠蘿食簡直一流啊！食韓國嘢又點會唔食年糕同埋芝士啊？即場同大家表演個拉絲先，配埋泡菜食簡直係無限可擊啊！Encore 多啖泡菜芝士年糕先。題外話，佢哋嘅嘢飲都唔錯啊！今餐我哋就食到呢度，大家有興趣就去朗豪坊試下啦。